哇，個故咁紅。你竟然放你影相，你唔講依程車大概幾耐到10分鐘。夠？好快喎！你望下後面幾個站啫嘛？七站7個7個。好彩我部手機定係問完又再翻嚟啦，跟住。我手機影唔因為我頭先我去咗影呢個。雖然空間太多太細， T Y 咩啊？影晒所有2.8 G 個 T L 手機幾多嘅？P F。好似係好細嘅都。同埋 P F。 T F 105。唔係 P F 6764係3。我674。係啊。頭先都冇。係啊，我坐，跟住咪就係等翻呢架車想拍翻回坐。你夜晚坐唔坐依啊？翻屋企啊！我坐夜晚少人好多啊嘛，大膽影可以大膽啲影啊嘛。點解290 X 有得翻嘅？哇！沿途好多人。你知唔知你有冇發覺巴士迷多過真食客？有冇發覺依架車嘅巴士迷仲多過食客？正常嘅。係。一半一半咯。最多星期一要翻學咯。星期一要去嗰個唔係你。我星期一唔使翻學，我一定會坐依架。我今咩鳩？尖沙咀禮拜一就真係唔使翻學瞓啦。我啲發達。唔係咁發達記錯。我住我發達。學校住唔俾我哋尖沙咀。我想星期一請假唔翻。我話可以驗下，我可以尖沙咀走。可以。聽日你會唔會追？俾人見到你咪冇晒。我聽日追啊！唔係啊，我連追我由星期5晚追到今日。唔係呢副。尋日坐唔到啊！個眼鏡嗰個鼻翻咗。我唔知係咪我整之前整到。明嘅。好多部手機黐啊！你明依啲咩嚟㗎？依啲冇 tap 㗎。點解上面下水嘅樣？哦，係咪頂集？媽咪唔得閒，可唔可以 cut 咗先啊？應該冇位坐。OK，星期一可唔可以幫我請學校假？因為我啱啱喺學校打咗同學，同埋唔係太好，同埋嗰架車星期一退，可唔可以幫我請假？咩啊？咩啊？冇啊，唔係我話星期即係嗰件揸下神嗰件事咯。好啊，拜拜。跟住再繼續。有冇人知36M 門位喺邊度啊？你俾我嗱嗱。我試咗好多位啊，咁啊，但係都影。位好難嘅36M反而，梯我都做得。唔係梯好多喎，反而。梯你梨木樹嗰度已經有啦。係啊。如果好彩隔離冇車。門位咪係方站出去嗰個咪？唔係啊，香晒啊！我問過人話影咗好幾次全香。因為落影唔影下司機位？得啊。好似唔俾嘢㗎嘛。我頭先就係本身。我好多人影喎頭先。唔係啊，頭先我見到有一個頭先上有冇換咗啊？呢度唔知你俾一位佢。兩個都唔俾，兩個佬都唔俾。唔係啊，頭先嗰一轉嚟嗰一轉係俾㗎。我有影啊，我嗰日就係夜晚影。然後3個咩嚟嘅？係啊，然後3轉嘅，然後第一轉咧，即係唔係第一程車，即係你嗰程，就係唔俾嘅。跟住去到梨木樹換咗腦，跟住換咗腦之後揸呢一部車去咗葵芳，跟住原本尾拍，但係話説有條友唔覺意掟彎嗰陣冚爆晒所有機，然後就全程空洞，咁跟住就咩啊？而家呢一轉就唔俾拍。咁天全，咁天才係啊，4部跌晒，6部有4部飛。有時有轉，嗰兩部咧爆晒全部。嗰兩1部，5部有4部咯。爆晒喎！個司機就唔俾人。係啊，原本冚爆機可能都俾。唔怪之得。哇！冚爆嘅。係咁天才。係講呢條膠邊真係好有錢。扶手又唔足，關鍵係我唔足扶手，我未試過。而家落 A 邊架車啊？馬力大。鐵架啊嘛。我嗰個準備退役嘅 ATE 啊。錯你一嘢嘅，幾好都係長嘅。
又撞飛。呢個冇辦法，暫時未。 Scania K230差唔多都我退。錯過之前我相熟仲喺度做嘅時候，揸嗰部 PC。有啲咯4344又嗰部係全部佢起步係 OK 嘅，佢可能揸慣嗰啲。如果 K230全部退嘅話，得一隻車㗎嘛。佢就係嗰隻6F 嗰上節車。 K200咧，K200 K200 幾錢K200仲有好耐。其實係 K200O 定係 K280？我都係推中我都係。日車幾時私走？有人話100，希望冇啊！希望夜晚都有啊！ 140幾歲？我唔得閒啊。千祈唔好6點私走。誒算吧，其實36M 你呢啲你去尾單做乜鬼嘢啫？會唔會佢司機行兩尾線？好似 B Last Day 咁樣89。會唔會佢轉去另外一條線？ 89 AVB 啊！今日我唔翻屋企 Last Day 佢行我89，好 Last 夜 Day 好夜先翻。我呢啲先去啦，係咪先？跑公路先去最尾一個站。你呢啲31B 算唔跑？我冇，呢個係我手機根本影唔到。其實我都但起碼31B 係真係 OK 嘅。如果31B 我都考慮下，但係36M 算啦，36M B9TL 阿山大阪都退。區內線你去邊43A 勉強。撞跌晒4部機，佢咪佢個頭撞跌晒4部機。呢個我都仲可能可以接受下，但係36M 算吧啦，鬼有公路，有公路我先我係啱啱都係，我係嚟呢度坐第一程車，我係2點鐘過嚟嘅，而家先過到嚟。係咩？我啱啱搭我坐緊第二次啊！你係咪第一程車啊？啊係啊，我嗰刻嗱我都係啊。你邊度過嚟？要好多關。痛我啊，仲要我啟德過。我行下嘛陪佢一齊，跟住咧，我呢度有一個人。哇！佢點上到去㗎？你點上到去啊？哇！我點上到去啊？唔係佢應該係跑學高手啊！玩麥花快快，勁！哇 VIP 位喎！佢係擒咗欄杆再爬咗上去。點擒欄杆啊？佢爬咗有人抱佢上去。一抱佢上，一自己唔知揾啲咩擒上去。一就應該垃圾車。一人不如擒上去。垃圾車應該可以揀借力擒。係啊，跳落嚟。好勁啊！佢真係。好彩嘅咪唔使傷咯，唔好彩。佢啲鏡靚啊！跛腳。唔好彩佢啲鏡跌落地真係。但係咁好啊！捉佢好啊！係捉真係捉佢好。好好奇佢都。哇！前面呢個位係等車嚟嘅。啲人話呢度有個包圍俾車撞。哦，係。好正常啊！係咪咩煙？企出路中間，唔係。企出路中間影係常規線啊！尋日我都有啊，我都有影。我冇啊。喺你停總站嗰陣。我有6多咯呢架。我都有。我尋日先坐埋6S 啫嘛。 41M 我係 B Last Day 嗰日。跟住我係擺時一陣觀塘，就係落咗去坐。哎呀，嗰日諗住 B 真係攞信入。哇！好快到喎。信 AX 啊，跟住我嗰日走去影600。會唔會希望俾一個巴士咪投標嗰啲啊？車私人部啊？我即係逢親有華嘅，希望我都會照去㗎啦。但運輸處點解你會俾佢派？咩啊？今日喺度爆話部車係咪真係出咗嚟啊嘛？好似話今日有人傳話部車冇出。哇死！我學阿 Sir，我今日上畫畫班嗰陣時偷偷睇咗，我學阿 Sir 先知道佢啱啱落咗車好似36M。我好彩佢冇發現我啫。佢發現你㗎嘛？死火又話點解嘅？你又會做啲？因為琴日佢私廠翻去啊嘛。你趕你大師。喂，翻廠執衫推。Oh no！應該都會行到27號嘅。行總站都咁重。習慣嚟，睇你啊！之前試過總站都有人唔記得放我落車。或者撞咗。希望唔好。有啲完全。真係應該希望冇。好好奇嘅。我係我人生中第2次坐呢隻車㗎。坐人生中第1次。係咪4次坐？真係啊！我星期5晚我唔係住英區㗎嘛，我唔係好清楚。我都係唔係住麗。又梯喎咁又。咩啊？又梯喎。邊度有梯啊？上一次見都好似喺6D 見哇！正喎有梯。哎呦，唔係要門啊！門啊！今次係。正個門位咩啊？門啊！記卡機，攞機。記攞機，攞晒先。
嗰啲高踢啊！哇！呢架嘢勁到 full tap。塞住啊，咁啊唔使啊，清唔到㗎，呢啲舊積嚟㗎呢啲，唔使諗啊，舊積嚟㗎，使邊啊呢啲舊人哋。